俾一陣間我哋會檢查你嘅行李，睇下你足唔足夠3啲水，即係自己湊夠數啦，係嘛？佢有水機有得斟水嘅，如果你有樽你飲咗，你想 refill 翻嘅，你咪斟翻滿佢咯。咁啊，獨立包裝嗰啲就 OK 咯。嗱，糖嗰啲咧就會變成係咩咧？糖就係行進間你嘅小食，咁補充翻啲糖鹽分啊。佢啲鹽糖咧又係正嘢嚟嘅，你嗰啲糖嘅又係啦。一個 team leader 出嚟 ，O 唔 OK？ 得唔得？嗱，自己傾係啦，選個 team leader， 即係有咩事我會問，人唔人齊 team leader 幫我安排㗎啦。幾多號啊？咁你咩啊？亞馬遜啊！哇！地址咁，但係都係段路，但係我哋會分 team A， 咁就 team A 一齊行 ，team B 就一齊行。總之未見過其實，即係如果未見過就話俾你聽，即係咩叫係限制道路嗰站。我哋跟住橙色即係 R 嗰個大 R 上面嗰條。都冇人睇住你。係 R 上面嗰條。過先啦，喂。過一過。係。山嘅，跟住就會去。我哋要去邊度啊？陣間我哋喺呢度，我哋行去呢邊行去西行，等陣先。跟住應該會。
係呢個咯。虛線小徑喎。OK，good。見到。後邊仲見到仲有啲。嘅都可以睇地圖地話俾佢知，喂未到喎。咁但係你到咗係咪好明顯啊？啲 number 累積加上去㗎啦，清唔清楚？好啦，要求因為大家嘅體能有啲攰咗㗎啦，係咪？個別有啲攰，有啲就而家呢度我哋終點喺呢度，即係我哋行咗一半嘅路嘅啫。之前我4個鐘頭行咗一半嘅路，但係又會上山，但係而家咧冇上咁多山，但係都會高高低低。